價比都好高啦，價錢又好實惠，體驗咧係非常之好啊！咁我覺得洗完之後咧，即刻見到嗰個乾淨嘅程度係即刻白咗，有冇感覺？冇晒啲牙跡啦，簡直。同埋啱啱咧，醫生幫我洗咧，佢個過程好細心啦，啲嘢係一次性嘅，咁就唔怕會污糟啦，都好衞生同乾淨啦。同埋呢期間咧，醫生幫我洗咧，一過程叫我有啲咩問題咧都可以舉手，同埋可以中指。咁雖然咧都有啲位咧都有少少酸酸，但係正常嘅，咁就都冇牙血嘅問題啦。咁洗完之後咧，佢就幫我用牙膏去拋光佢，咁就更加靚啦。呢個係滿101蚊就可以減100蚊，咁另外呢個係種牙用嘅。咁咧仲有呢個我好需要嘅牙線棒咯。如果唔係呢啲牙跡啊，嗰啲污糟嘢就會藏喺啲牙罅度啊，所以大家一定要用。咁我哋就帶翻屋企，喺個口岸過嚟咧都好近啦，性價比都好高啦，價錢又好實惠，體驗咧係非常之好啊，所以得下次嚟都可以再試。而家笑容即刻諮詢咗啊！